大家好，上次我就介紹咗依個雷霆青龍嘅鋼板啦。咁其實威力都冇乜咁大嘅啫，同普通嗰個差唔多。咁今次我就買咗依個 Metal Rev， 即係旋風暴龍嘅鋼鐵版嗰隻啦。咁依家我哋就拆開嚟睇下佢，然之後就測試下佢到底有咩唔同。由於我之前嗰個爛咗，所以係比較唔到嘅。咁依個就係嗰個 core 啦，咁依度係可以拆開嘅。同依個雷霆青龍嘅唔同分別在於咩呢？佢唔可以拆嘅，一定要解開咗個螺絲先至可以拆，所以改造嗰陣時有啲困難。咁我哋依家就會嵌入去隻旋風暴龍個機體入邊啦。咁啲咁當然裝嵌嗰陣時有啲複雜，咁我就裝完嗰陣時就再回來咁。請睇第二集啦，咁因為呢一集個機體有啲難砌，所以我就第二集再俾你哋睇。